好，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試一試呢個港版嘅 Hero 90S Pro Max 嘅 5G 速度啦。冇錯，現時只係 5G 啫，咁就真係要等到零售版咧，再有一個軟件更新嘅先試到 5GA 嘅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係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個下載速度啊，一路飆緊上去，都去到740幾，係啦。咁至於上載速度咧都唔差，暫時接近160 Mbps 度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妥妥係一個 5G 嘅速度嚟嘅。咁啊延遲咧係12個毫秒嘅。咁之後咧都會等有零售版嘅時候咧，都去試一試真正 5GA 有幾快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，記得去點讚、留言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